好啦，到咗12月處女座嘅朋友咯喎，喺愛情方面，如果你係單身嘅話呢，可能會吸引到一啲舊愛翻嚟嘅喎，咁你會睇下你自己會唔會想繼續同佢一齊啦。如果你係唔想嘅話，你可以去吸一啲新嘅人，喺聖誕節揾啲新嘅朋友同你睇下有冇發展嘅機會啦。如果你係有拍拖嘅話，你同你嘅伴侶亦都會係有一啲好似好開心嘅甜蜜片段會出現喎。喺聖誕方面，睇下你會唔會有一啲新嘅發現，同你嘅伴侶會甜甜蜜蜜咁樣過啦。因為你記住，你係值得被愛嘅。去到工作方面啦，工作方面亦都係出現一張聖杯六，雖然佢係逆咗位，不過如果你係揾工嘅話呢，你可以揾翻你一啲舊嘅朋友仔，睇下有冇工作可以介紹俾你啦。如果係一個你翻緊工或者自己有事業嘅話，你會有一啲舊客，或者有啲舊嘅客戶，或者有啲舊嘅人會翻嚟揾你，因為你會喺呢啲舊嘅客戶裏邊發現咗裏面係有好多寶藏，即係話你呢一個月會好有錢啦。呢個月我會送個聖字俾你哋，睇下你有啲咩諗法。